哇！拉啲，你開始佢。拉鬆啲啊！唔好堆埋一齊哇！哇！吹翻轉頭啊嘛要。喂，咁都唔吹翻轉頭？冇啦，都冇吹。哇！第一下已經犯規啦，你都想吹啊？想吹，但係諗下。你唔好騷擾球證。你唔好騷擾球證啦。我俾你。咪咯。咁樣嘅討論下唔得嘅，大家。你唔好騷擾球證。你等佢做完先討論，你唔好而家要。係咯。要 concentrate 討論下啫喎。打機二打啦。球證而家做緊嘢。後面先啦，後面先啦，重組啊。揼翻鬆嘢㗎先啊！立低啲啊！你拉走個後位啊嘛。一個啫嘛佢。打過嚟啦！係打。哇！拉前啲未？落去。係啊。等。啱啱喺中間。猜，你四個位死晒。喂，攞翻個波。你嘅成績攞埋。哎，出對界啦。喂，製造聲佢。食你減藥水先。快啲消毒先。少為，我以為你遮陰，原來滴眼藥水。係啊，滴啊，好忙啊，大佬。好忙啊！唔滴搞唔掂啊，大佬。攞啲汗醃一醃佢咪得咯。咁啊，更加睇唔到你個仔俾人犯規啊！走啦，拉落去啊！喂，幾條做乜啊？收咗3個後邊。咁咪打穿佢咯，要拉落去嘛，仲喺前面好用。跑！攔住佢攞啊攞啊！不過你有三個打喺後邊真係好難。哎呀！好耐你波喎。走啊！自己推，走啊！而家空曬。交佢啊！啊！空曬個位喎。睇緊嗰邊啫。搞喎！喂！喂！入雞！你要俾人撞你先學到嘢啊嘛！你要諗辦法，唔好俾人撞。過嚟啊！過嚟啊！我就係想去撞我哋，撞下，你係識點樣停？最驚咪有個睇嗰個303，啲人寫嗰啲玩撞牆冇玩，又用手又話最後可以用手，跟住喂！追翻唔緊要㗎。你咪攞冠軍，真係非常好危險喎嗰啲。哇！係真係個識踢。我見有啲直情將個波打去個攞頭踎喺度護住個波喎。係唔好騷擾你。你哋反擊啊，夠唔夠啊？夠人嚟啊！你俾住身啊！散開，其他人散開。
嘿。哎呀，死啦！2打1，2打1。走咗，睇唔睇到？一間。冇事啦，頭先跑咗。哇！認真啊，落去啊！哇！落啊！企翻嚟啊！企翻先。好嘢咯！耶！哎呦！接咗乜佢？哎呀，你順勢攞咗佢。拉開啲啊！拉開啲啊！哎呦！見到我哋前面兩邊，走啦走啊佬！係咯。哦。散開把聲。咩事啊？咩事啊？乜事？兩個嚟啊0-0，係咯，我嗰度冇咗個人，係咯，好似入咗一球。好嘢，成希！嚟啦！哎呀，交到就有啦。收落嚟先，收落嚟先。哎呀，已經決定要快啲。攞 finish。
落嚟。好埋。俾到你，位。交落去啦！過出嚟，過出嚟！喂，前啲啊！好前啲。哎，出界。應該仲有分零2分鐘嘅啫。喂，走啊，走落去，走啊！呢個時機搞得唔好。射得！唉，點解冇人走尾柱啊？執雞咗走尾柱。攞啊！攞佢啊！佢企喺度就攞佢啊！係啊！係好。哇！好嘢死！哇，痛唔痛啊膊頭？好嘢。走啊走啊！走啊！哦，原來你睇計急我噶嘛，唔係急你噶嘛。急我呢隻標噶嘛。